打鼓岭平斜村五洲路附近一间铁皮屋，2009年揭发四尸灭门惨案，凶宅地丢空13年，最近竟然被人拆屋起路。罗生，即系所以冇路入，所以就因为要开条路入咁样啊，其实都系啊。嗰個業主即係十幾年前已經唔喺度噶啦嘛，即係究竟有冇接觸過嗰邊啲？但係介唔介意講係邊個後人你接觸過啊？香港零一追訪多時，拆解呢一宗懷疑霸佔空宅地事件嘅來龍去脈。滅門慘案喺2009年7月5日被揭發，44歲户主譚成輝。他老婆和两个女儿一家四口被表弟许胜奇杀害。今年十月，村民见到神秘男子出现，一时自称空宅地的业权人，一时又声称联络到空宅地的后人，又在度指挥工人拆毁空宅部分铁皮屋，并倒上沥青铺设成一条行车路。我们调查所得，原来那个男人姓罗。呢度咧以前咧就有啲圍板咁樣嘅，咁樣就去到前邊呢、這個俾佢拆咗嘅圍板呢個位置。以前我就係嚟喂啲流浪動物嗰陣時，阿貓阿狗咧就泊架車喺呢度嘅。咁大概早個零兩個禮拜到啦，我諗大概有個先生啦，咁我就認得佢係戴眼鏡、斯斯文文、滿頭白髮嘅。佢就叫我讓開呢個位咧，我係業主嚟嘅。咁咧遲啲我會有工程要人哋拆咗某部分嘅嘢嘅。但因為佢係業主，咁我都無謂同啲業主去 argue 啦。我又唔識聽佢哋嗰個啲工人稱呼佢做羅生嘅。咁羅生係唔係空宅嘅業權人呢？記者調查發現，空宅所在嘅位置地段編號係 DD77LOT515。業權多年嚟都冇轉手，業主至今仍然是滅門案的死者譚成輝。羅先生原來是空宅旁邊多塊土地的租客，面積比較大的506用作貨倉出租，而517就是通往506貨倉的必經之路。據知羅生和517的業權人因為租約問題談不來，517的業權人就收回土地，租約在10月31日到期，並在11月1日用石墩封路，令到貨車出入不到羅生租用的貨倉。由於515和517兩幅土地有部分連接，村民懷疑有人為了確保來往貨倉的道路暢通無阻，提前在10月底拆毀515部分鐵皮屋，霸地偷位在515鋪設行車路，讓貨車可以繼續出入貨倉。那条新路除了怀疑霸占空宅地，部分地段亦都占用了政府土地。记者翻查航空图片，但是空宅整体上都没什么大变动。但是事后我们到场航拍，怀疑被人拆的铁皮屋上半部分已经消失，被拆毁和占用的面积占整幅土地大概1/10。记者在10月底至11月多次去到平斜视察，11月初仲撞到罗生，即场向他求证。即系呢边话俾你听，封咗路之后，呢边有条路穿咗开咗条路出去入去噶。系啊系啊。咁系几时开噶？都系上个星期左右咯。哦。啊，你哋系？我哋就记者嚟嘅，我想了解一下你系咪即系呢边开一条路穿插去你嗰个货仓咁样？哦。即是你刚刚说你都开了条路了，是不是即是开条路去货仓后面？哦，是人家开给我们的嘛。哦，你刚刚说自己开的嘛，是不是？哦，不是，总之是 有路开，开了条路咯，是咯。咁你租了嘛？即是你这个你租了的？是啊是啊。哪个位置是你租开的？我们见到就是这里，就是这里。这里？啊，罗生，想问一下咧，系咪因为其实呢条路咧就主要都系通去你本身入边你即系承包开嗰啲仓嗰啲咁样，即系所以冇路入，所以就因为要开条路入咁样啊，其实都系啊，我哋拆咗呢啲，其实隔篱邻舍都有投诉嘅咁样。哦，系啊，啲水业主嗰啲我哋都识嘅，识嘅，识嘅，都识嘅，即系讲埋俾佢听话，我开条路噶啦，即系讲咗俾佢听噶啦，有冇同业主通知咗系咪啊？其实通知咗呢家人嚟嘅。知嘅，知嘅，佢知嘅。咁呢邊嗰個業主有冇租電話過？嗱，嗰度咧我就你問翻佢哋，總之我哋就係冇問題嘅。即係你開呢條路之前問過呢個業主嘅，有冇問過呢個？
呢度。嗱，我哋係人哋幫我哋開嘅啫。係。係啦，即係我哋又再同人哋租咁樣咯。哦。羅生。以我哋了解咧，515呢度咧都係做屬於係談生意。如果咁樣做咧，其實會唔會話即係開咗條路咁樣破壞咗佢？其實會唔會好唔尊重呢個死者咧？嗰啲係。其實你有冇同佢接觸過？有冇接觸？係啦。有冇同佢後人接觸過咧？嗰、那個業主即係十幾年前已經唔喺度噶啦嘛。即係究竟有冇接觸過嗰邊啲？係個後人係邊個？你哋有冇接觸過㗎？有冇即係講俾我哋聽？起碼至少嗰啲人咧，點樣去聯絡到嘅後人咧？我呢樣嘢我唔知㗎。嗯。OK。係。嗯。呢樣嘢就但係你自己冇，你自己有冇接觸過先？我哋梗係有啦，我哋做。係。唔得閒啊！我要有大家唔介意講係邊個後人你接觸過啊？對於羅生嘅講法，有村民相當質疑。我哋而家係揾人去查睇下你係咪買咗啦，咁啊查咗，喂仲係原業主嘅喎，係咪先？咁你有冇可能拆人哋間屋先得㗎？啱唔啱啊？就算冇人住嘅，你都冇權拆噶嘛，係咪先？咁你即係講大話啦！你話買咗有冇可能你唔轉名先？係咪先？冇啲咁嘅道理噶嘛？咁啊，羅生有冇同你哋講過話，其實佢接觸咗啲後人咁樣㗎？佢講就講過，全部都係大話嚟㗎啦！邊度揾後人啫？身邊我哋都去。我哋都去跟進啦，即係我哋都去揾啲附近啲人，喂，揾睇下阿婆死咗好耐，咁啊阿婆之前都冇講過話佢有後人，我哋揾啲附近啲即係大年紀啲嘅人嚟問噶啦，已經係我哋梗係想通知佢啦，係咪先？喂，人哋搞你間，咁我哋梗係揾埋乜揾唔到嘅，咁你姓羅呢個有冇可能會買到佢聯絡到嗰啲後人先得㗎，係咪先？香港01向地政總署查詢。署方亦都派员调查，佢哋回复话：嗰、那个路段属于旧批嘅私人农地，并无限制用途。但系北区地政处视察嘅时候，发现有怀疑非法占用隔离政府土地嘅情况，署方现正调查。至于拆屋铺路问题，署方话私人土地嘅业权同埋使用纠纷，应该由业主自行解决，署方不宜介入。甚至乎啊，有时有啲情况咧，如果唔理想嘅咧。佢可以霸佔超過12年之後咧，佢可以叫居民幾有人啊！嗰啲叫業權侵佔。喺法律上咧，純粹本來有間屋喺度嘅，有人想拆佢咗去咧，變咗條路咧，咁梗係刑毀啦，係嘛？但係刑毀一個定義喺度嘅，一個人出嚟咧就話：喂，你毀壞我個物件，咁我告你咁，仲冇所謂，即係認購人啊嘛，係嘛？而家咧就嗰塊地都冇後人，亦都喺地霸佔當中咧。其實簡單嚟講咧，冇乜嘢做到㗎，係咪啊？即係呢個就真係客觀嘅現實啦。我哋唔